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Leo。今日帶大家嚟睇睇我哋合生海角1號呢邊一套兩房單位嚇。之前咧市場咧推出有幾套嘅兩房單位咧都已經係出售完畢啦。今日咧又有一套新單位出嚟，咁呢個價錢咧會比之前其他嗰啲單位放盤價稍為性價比會更加之高嚇。佢依家只需要係358000就可以攞低一套80平方嘅東南海景無敵海景嘅兩房單位嚟嘅，而且係全新吉屋嚇。業主當年買過嚟，一直吉到依家咧都冇住過冇使用過。當時佢話齋開發商送俾佢嘅燃氣爐頭雙爐頭嚟嘅嗰種老闆品牌嘅，到依家都未拆箱啊，仲係放喺嗰度嚇，等待我哋呢個有緣人啦。咁呢啲單位嘅業主其實講真咧，亦係喺整個海邊樓市最高峰嘅時候購入嘅嚇，百幾萬嘅單位，依家只係剩翻30零萬，唉，3折都唔到，陰公真係冇得講啦。咁就我哋都要接受現實啦。咁依家咧其實最適合依家我哋嘅新業主執漏嘅時候嚇，正撈啊！我哋講國語嘅話就係正撈係嘛？唉，執輸行頭慘過敗家，人哋話齋，只要你有需要咧，呢種單位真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又比較新啦，樓齡嘅話嚇。咁我哋而家一樓咧可以見到咧入住得都唔錯嚇，擺放啲車咧，同埋我哋隔離咧仲有一個電動車棚嚇，所以咧好多電動車啊、三輪車或者高爾夫球車都喺呢度充電嘅，係非常之方便嘅。OK 啦，咁我哋呢邊嘅管理費咧3個1個平方啦，停車位露天呢啲就100蚊一個月啦，地下車庫180蚊一個月嘅。感興趣嘅朋友，事不宜遲，跟住我哋鏡頭而家上去望望先。好啦，咁咧我哋已經係上到單位呢上邊啦嚇，咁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重複多次呢套房嘅一個情況。今日帶大家嚟到咧，我哋合生海角1號嘅樓王單位，係帶大家睇一套80平方一個南向嘅兩房單位嚟嘅。咁呢啲單位咧，當年業主買過嚟嘅價錢真係非常之高嚇，求其都百幾萬嘅單位，依家只需要幾錢啊？358000啊！哇，真係好離譜啊！呢個價錢就可以攞低一套兩房無敵海景嘅單位啦。咁呢套單位咧，最大嘅特點係全新吉屋，業主當年買過嚟，嗱分分鐘可以俾大家睇睇，連個電磁爐都未拆啊，就已經交樓收樓喺度吉住到依家為止。你可以見到成個房間裏邊咧，除咗呢啲灰塵咧，就係當年嗰啲電器宣傳單啊啲都有嘅嚇，即係連衞生都冇搞過嘅。但係咧就係除咗地下啫，牆身天花四角呢啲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嚇。OK， 咁事不宜遲啦，感興趣嘅朋友跟住我哋鏡頭嚟睇睇先。咁之前咧呢種單位咧，我哋都有幾套放出嚟嘅，最貴嗰套當其時放盤價啲去到39萬8嚇。咁依家呢套咧直接35萬8，近段時間成交有一套咧掛盤掛出嚟都要最平，去到36萬8千嘅。咁依家呢套單位咧，由於我哋同業主有呢個關係聯繫咧，跟住佢話我想賣快啲，性價比高啲，咁就叫我哋放呢個價錢35萬8千。咁從入門呢度咧可以睇到一個燈掣嘅開關嘅位置嚇，長時間唔需要用電咧，直接將呢個掣關嚟得㗎啦。咁咧業主到依家為止都冇斷過呢個電嘅嚇，開緊。包括咧我哋呢個對講嘅一個電話啦，即係平時咧需要用到咧入門咧有朋友嚟嚇，可以遠程開鎖，包括燈掣位。咁嗱，我哋合生呢邊嘅設計咧係比較特別嘅。點解呢？嗱，呢度位置咧有個排水口同埋一個水龍頭。其實我哋嘅設計係洗衣機擺翻喺室內，唔好擺室外。因為點解呢？如果你長期放喺陽台嗰啲位置，風吹日曬雨淋，啲電器好快壞嘅。所以連呢一個咧都已經係幫你考慮好㗎啦嚇。放個洗衣機同埋冰箱呢啲等等呢啲可以喺度放嘅。咁呢邊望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嚇。大家話齋好多見咧啲房都係單星盤洗手盤嘅啫。但呢個係做到雙星盤，係非常之唔錯㗎嚇。而且你見到啲灶台呢啲咧好新淨嘅，全新嘅，包括啲抽油煙機。最緊要嗱，我俾大家睇睇咧個電磁爐，哇塞，雙爐頭㗎，嵌入式㗎，佢依家都未有拆開裝入去啊！即係當其時交樓放到依家仲係咁新淨嚇，啲微拆箱，包括呢啲位咧係預留俾你係擺個消毒碗櫃啊、洗碗機等等呢個位置嘅。咁我哋再睇翻咧餐客一體嘅位置嚇，呢邊廚房咧其實呢度位置係做翻個餐廳區域，過到嚟咧係我哋一個客廳區域。咁我哋開間有幾大咧？1、2、3、4、8、4、32，32再加多30公分，去到3米半、3米6左右嘅一個開間嚟嘅。咁我哋完全咧可以擺翻到6
65寸、75寸嘅電視係完全係足夠嘅呢個開間嚇。咁我哋調翻轉啦，如果睇海景靚咧，我兩邊都幫大家睇一睇嚇。哇喂，你無論梳化點擺，兩邊嘅海景都係咁靚啊，真係唔話得嚇。包括所有啲電視嘅插頭啦，同埋呢個空調嗰啲管口全部都設計好噶啦。咁你點會發覺咧？因為呢個燈掣咧係冇換過嘅，當年交樓就係呢啲咁嘅標準噶啦連吸頂燈都冇嘅，後期要自己換翻個吸頂燈嚇。咁咧就對應翻咧呢邊做梳化，咁呢邊擺電視機、地櫃擺埋茶台，其實呢個闊度仲係好闊落嘅。咁陽台咧，我哋陣間去再睇下，先俾大家睇睇整個客廳嘅天花四角，真係 OK。地下就灰塵啫，牆身係唔邋遢嘅。咁對翻過嚟咧，就可以睇翻我哋房間同埋洗手間嘅佈局。咁先過嚟睇睇呢個3段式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嚇。咁我哋合新海角呢邊咧就係兩房嘅洗手間係非常之大、非常之舒服嘅嚇。呢個60公分闊嘅一個洗手盆啦，非智能式馬桶啦，兩邊預留個位都好闊啊。咁同埋咧嗱，你見到咧當其時交樓送嘅個儲水式電熱水器美的品牌，到今時今日咧仲好新淨。佢一個好處咧就係話咧，佢擺喺室內咧，佢唔會俾嗰啲海水啊同埋啲風去腐蝕佢咁樣嚇，所以咧呢種設計合身係比較新鮮啲嘅。咁再翻嚟咧就到我哋呢個淋浴間啦，淋浴間乾濕分區咧關翻呢個玻璃門嚇，呢個空間係足夠嘅，而且係帶明窗嘅。我哋呢個洗手間平時唔需要用嘅時候可以開個窗通風。最主要咧就係呢個牆身瓷磚。真係鑲得好靚，冇開裂啦，冇甩膠啦，冇滲水，再加上咧嗱，呢啲係叫卡士啦，起碼當年19年交樓嘅樓盤個頂都係做咗鋁扣板嘅。以前好多係冇做鋁扣板，哪怕依家去到新嘅維港灣開始先做呢個鋁扣板咋。包括4期梵高的海洗手間都係冇鋁扣板嘅，只有從5期開始先有嘅。但係咧呢個單位已經係比之前碧桂園嘅更加領先咗嚇。咁再睇翻我哋呢個次臥啦，嗱呢個次臥咧係四正正嘅一個戶型設計啦，再加上咧呢邊窗我哋一樣係望到呢個海景嘅嚇。大概平方數咧去到差唔多10個平方，抵1.5或者1.8嘅大床，擺埋啲衣櫃、梳妝台，絕對 OK 嚇。所有牆身天花四角靚一個字。出嚟門口就一個線箱位，網線、電視線全部接翻到呢度噶啦。咁再睇翻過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咧反而咧感覺上仲冇次臥咁大，不過咧佢係唔係長方形，佢係四方形啦，四正正咁。嗱呢邊可以擺翻個床擺埋一個衣櫃。咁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呢間房出去就一個直接通到主陽台嚇。房間嘅天花四角都係好新淨嚇，完全一啲都唔需要搞嘅。你買呢套房，你只需要考慮兩樣嘢，一個搞淨啲衞生，二個就買好啲家私家電拎包入住 ，OK 搞掂。咁再出嚟咧，睇翻我哋嘅主陽台啦。哇！呢個主陽台咧，你可以大到幾多啊？7米長嘅一個距離啦，最闊嗰度大概係2米個位置，咁接近14個平方咧，亦就差唔多150尺嘅一個無敵大陽台啊！你可以見到攝影師咧已經企到邊位啦。嗱，我再企翻到我嘅邊位先，係嘛？呢個距離係非常之長。最緊要咧，我哋呢個陽台唔係話兩邊各有一埲牆咁樣嘅嚇，佢係有一個邊位嘅一個 L 型嘅一個陽台嚟嘅，所以你望出去嘅視覺效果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嚇。你可以睇到嗱呢邊個海景，再翻過嚟大橋啦，再過嚟我哋呢邊沙灘位啦，係啦，見到嘛？再加上呢個遊艇碼頭啦，全海景啦，呢啲真正係叫做無遮擋全海景。咁再俾大家睇翻個朝向嚇，嗱。咁我如果喺正陽台呢個中間位置企緊呢，佢係一個東南朝向嚟嘅。咁我哋點解話東南西呢？從早上開始日出到中午到下午，陽光光線都非常之充足，完全係冇問題嚇。呢啲單位非常之靚仔嘅。咁目前咧可以咁講咧，一嚟咧成個盤依家冇呢種咁嘅戶型推出嚟嘅時候咧，再加上有咁嘅價格嘅性價比咧，係非常值得推薦翻俾大家嘅。OK 啦，咁嗱，我哋成個單位咧就已經係睇晒㗎啦嚇。咁再大家做翻個總結，咁唯一嘅可能就話，喂，
冇家私家電喎，我又要考慮使少少成本喎。咁講真啦，同樣係其他單位掛緊嗰啲價錢咧，都係吉屋嘅價錢嚟嘅。咁業主呢邊咧，亦都係誠心出售嚇，價錢上面咧可以傾嚇。只要你認為呢間屋你睇得中意、睇得開心，可以同佢去傾下呢個價錢嚇，我哋都會盡力去幫到大家嘅嚇。全新吉屋即係用當年1/3都唔使嘅價錢買一套新嘅單位嚇，當年啲人使咁多錢都係買咁嘅單位嘅咋嗱，一樣乜都冇嚇，就除咗廚房嘅呢幾件嘢嚇，同埋洗手間嘅熱水器，其他都冇啦，空調都冇嚇。但係講真咧，2房配埋成屋家私嘅家電嚇，你預算係萬零蚊、2萬蚊都唔使嚇。依家嗰個價錢咧，性價比咁高，又有補貼嚇，絕對可以全部 OK 啦，拎包入住，仲可以買到咁靚嘅無敵海景房 OK。咁興趣嘅朋友，掃描翻個上方二維碼，聯繫翻Leo呢邊攞翻詳細資料，包括過戶費用、手續流程等等嚇。加上咧，我哋香港嘅 number 有啦，大陸 number 有啦，你話直接電話聯繫 WhatsApp、WeChat 都係 OK 嘅。咁當然我哋合身嘅話就唔止一個單位嚇，除咗呢種2房嘅有單間性價比都好高嚇，依家係128000就可以攞低一套單間嘅戶型嘅，而且樓層都唔錯嚇，喺個16樓嘅位置嚟嘅。咁當然咧，近住我呢邊小區就唔止一個樓盤啦，隔離有合正東寶灣啦，再過去佳兆業山海灣，再去融創海灣半島等等，我哋都有嚇。只要你有想法，隨時同我講翻，我可以根據你嘅要求去匹配翻合適你嘅房源。到時過嚟睇樓，唔單止睇1-2套，亦唔單止睇1-2個盤，多對比，多去了解，跟住再揀翻啱自己嘅，跟住屋企人又中意嘅盤，咁係最好啦嚇。至於後期所有手續流程啊，包括講價錢乜嘢啲，交俾我，我會幫你搞掂。OK。咁我哋除咗二手房咧，新房依家賣緊就係我哋隔離嘅維港半島6期啦，首期咧只需要20零萬起步就可以買低一套101平方嘅一個細單位，3房2衛嘅嚇，咁而且係現樓發售啦，帶精裝交付啦，冇錯啦。咁同我哋買新房咩好處呢？首先第一個享受到開發商最優惠嘅折扣，第二個新房免佣代理，第三個新房每套成交我哋最低返2萬蚊嘅津貼係俾大家。當然如果你買嘅面積越高，總價越高，我哋返還嘅金額會跟隨之而增加嘅。另外呢，我哋提供一個增值服務就係乜嘢呢？好多朋友第一次嚟呢邊唔知點樣坐呢個京橋巴士呢個流巴車客，同我哋約翻個時間啦，你喺邊個關口過關啦，有幾多個人啦，咁我哋安排專人專車到指定嘅地方接你哋過嚟睇樓，而且全程唔會收任何費用，唔會收睇樓費啊、接送費等等呢啲費用嘅嚇，無憂睇樓嚇，只要你想隨時聯繫就 OK 㗎啦嚇。咁咧我哋呢個單位已經介紹完啦嚇，咁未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發財嘅手指幫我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免費嘅讚，或者將我呢個視頻轉發俾有需要嘅朋友。你哋嘅支持係我哋一個最大嘅動力。今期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先，下期再見，拜拜。